已經係兩個小朋友媽媽嘅張寶儀，呢日拍攝一個廣告，大 show 產後 fit 爆身形。早前老公袁偉豪去咗馬來西亞拍戲，一走就走咗5個月，湊仔嘅重擔就落咗喺寶儀身上。不過好彩兩個小朋友都好湊，哥哥圓咕碌仲好錫細佬添。即係平時有時候飲奶啊，要遞啲奶樽啊，咁佢都會幫手啦。跟住有時候弟弟揈到啲口水周圍都係，佢拎緊紙巾唔係抹嗰啲地下嚟，佢抹弟弟個嘴，即係幫佢印口水。但佢會唔會有時可能，譬如你湊緊細嗰個嘅時候，跟住哥哥有時會唔會都會呷醋嗰啲時間㗎？你會見佢大聲少少，媽咪咁樣叫翻啦，係啦，引你注意咯。咁但係其實佢又 OK 嘅，即係佢唔係話見到弟弟唔中意，係佢即係其實佢好錫弟弟。不過佢都希望，即係譬如我朝早見到嘅時候，同佢打聲招呼之後，再同弟弟打招呼，佢就會好啲咯。哦，要咁樣㗎？係要有個步驟嘅。即係確立翻佢嗰個地位先。係啦，要確立佢嘅地位。一向好重視兩個小朋友教育嘅寶儀，早前透露大仔有專注力不足嘅問題，所以嚟緊嘅教育方向都會有所調整啊。聽你講之前咧，就幫大仔啦，就做咗個測試。佢係咪一個？你話佢屬於係一個思考吸收型聽力學習型加思考學習型嘅一個小朋友？係啊。你會唔會因為咁樣，可能跟住同佢即係可能佢喺學習上個 plan 會有啲調整咁樣？我相信每一個小朋友都唔同啦，係啊。咁但係即係我睇得出佢就係唔係咁習慣，即係坐喺度係淨係齋聽咯。佢係有好多動手，同埋佢會有即係佢嘅思考，所以佢一定會問問題啦。佢一定會去諗嗰樣嘢係得同唔到，即係好簡單。我有時候叫佢你快啲你喺度玩緊喎，打鼓咁樣啦。你快啲打完嘅時候，你話俾媽咪聽，我哋要走啦咁樣。跟住佢唔係講話我未打完，佢係同我講話媽咪未聽完打鼓。即係佢調轉頭，佢係會換位思考。係啊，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對於一個2歲幾嘅小朋友嚟講，對我即係我會覺得係好叻嘅一樣嘢。